Elon Musk 啱啱爆咗個超級大單嘢，XAI 同 SpaceX 竟然要合體，仲話要上月球起基地，顛覆全球。呢個演講絕對係再一次改變世界。原片成粒鐘全英文，有多專業名詞，但係為咗令觀眾可以無障礙接收第一手資訊，我哋將整條演講原原本本翻譯兼配音做廣東話，唔使再睇字幕睇到眼花，戴好你嘅耳筒。接下來時間即刻帶你進入 Elon Musk 嘅廣東話宇宙，去片。歡迎大家睇到XAI 全體大會。我哋今日有一個好精彩嘅簡報俾大家。我哋會先回顧一下 XAI 團隊喺短短2年半入邊取得嘅驚人成就。真係好值得一提。為咗追尋我哋理解宇宙嘅目標，所以而家就同大家講下我哋自成立以嚟嘅成就。要記住一點好重要，就係 XAI 其實只係得2年半大，基本上都仲係個細路仔。但係我哋喺短時間內已經做到好多令人難以置信嘅成就。我哋嘅競爭對手呢，其實有啲已經有5年、10年甚至20年歷史，佢哋嘅團隊大好多，佢哋一開始嘅資源都多我哋好多。但係即使我哋喺短短幾年內已經喺好多範疇做到第一，我哋而家嘅語音、圖像同埋影片生成方面呢，都做到第一。根據我最近見到嘅數字，我覺得我哋而家產生嘅圖像同影片已經多過所有競爭對手加埋。我哋喺預測方面都贏緊，呢個係智能其中一個最重要嘅指標。我哋喺 Grok 420預測模型、預測表現贏晒其他所有 AI。我哋睇咗好多排行榜第一。而家我哋有一個好正嘅 App， 有 Imagine 同埋核心嘅 Grok。我哋對 X App 做嘅大幅度改進，仲推出嘅 Grokipedia， 佢將會遠遠超越 Wikipedia。最終佢會喺全面性同準確度上高出幾個層次，仲會有更多資訊，包括影片同圖片資料。呢啲嘅 Wikipedia 根本揾唔到，所以最終目標就係做到 Encyclopedia Galactica， 將所有知識濃縮埋一齊，係所有知識。然後我哋係第一個做到10萬部 H100 GPU 訓練重集嘅團隊。而家呢，我哋就快要達到第一個100。我應該講係100萬部 H100 GPU 等效訓練。所以佢好短時間內真係做咗大量嘅工作。而且對於任何科技公司嘅競爭力嚟講，最重要嘅唔係你喺某一刻嘅位置，而係你嘅速度同加速度。如果你冇任何技術領域都行得比其他人快，你就會成為領導者。而家 XAI 嘅發展速度比任何其他公司都快，冇人可以追得上。咁我哋而家去睇下我哋嘅團隊。當公司發展壯大嘅時候呢，好自然呢就會出現重組。隨住規模擴大呢，就要調整架構。所以當你啱啱創業嘅時候，可能得幾十個人，大家都會自己傾下偈、溝通下。當你發展到有幾百人嘅時候，你就要加多啲結構，好似一個生物由一個細胞開始成長一樣。我哋全部都係由一個細胞開始，然後變成一堆細胞，之後就有器官分化，生出四肢。你會生條尾出嚟，希望條尾之後會消失啦，然後你就會變成一個 BB。你會經歷呢啲階段，所以我哋而家就係組織緊。因為我哋已經去到一個咁嘅規模，所以要將公司組織得更加有效率，適應依家嘅規模。咁當然啦，當發展到呢個階段呢，有啲人其實係比較適合公司初創時期啦，未必冇適合公司後期發展。所以對於已經離開嘅同事，我都想講聲多謝你哋嘅貢獻，多謝你咁帶我哋行到今日，亦都祝你嘅未來一切順利。咁而家講下公司新嘅架構啦。公司而家分咗4個主要應用範疇嘅組織，有 GrokMain 同 Voice， 其實就係主要嘅 Grok 模型，所以先叫做 GrokMain。跟住有一個專門做編程嘅模型，仲有一個圖像同影片模型咧，叫做 Imagine。然後咧就有 MacroHeart， 目標咧係可以完全數碼化模擬成間公司。之後我哋仲有基礎設施層。咁我想邀請團隊成員上嚟講下佢哋各自負責嘅範疇。你好，多謝你。GrokMain 同 Voice 會合併成一隊。講返 Voice， 有個趣事咧，就係2024年9月 OpenAI 出咗個可以同你傾偈嘅產品咧，叫做 Advanced Voice Mode。但係我哋當時咩都冇嘅模型，當然都冇產品。我哋係之後先開始做嘅。短半年內咧，
我哋由零開發出模型，雖然團隊唔屬音訊，但係產品表現仲超越咗 OpenAI。再過半年，而家 Grok 已經喺200萬架 Tesla 車入邊用到。我哋有 Grok 語音代理 API，你可以用嚟做到各種競爭啲嘢。1年之內，我哋由零開始變成咗行業領頭羊。呢啲咁嘅成就，淨係喺 XAI 呢啲地方先做得到，因為有細團隊、專注使命同埋大量運算資源。我哋真係好想繼續推進落去。喺聊天模型方面都係同一個故事嘅。你知啦，我哋一直都係推理方面嘅先鋒。無論係由 Grok 1.5、Grok 2到 Grok 3都係佢。而家我哋真係想推動去一個新世界，唔再淨係得問答咁簡單。我哋想打造一個萬能 App，咁你睇到就真係可以做到你想做咗任何嘅。你知道問個法律問題，製作個幻燈片，或者你知道解個謎題，諸如此類嘅事情。係嘅，咁所以我真係認為喺個產品方面，我哋將喺好短嘅時間裏邊睇到巨大嘅變革。我哋將睇到工作量，所有知識工作者能夠創造嘅工作量，將喺嚟緊幾個月內增加10倍。我哋而家開發緊嘅模型真係非常之勁，我哋仲有好多新嘅陸續嚟緊，我哋都好期待可以同大家分享。至於產品方面呢，我哋嘅目標就係打造一個入口，等你可以完成你所有嘅工作，點樣可以幫大家發揮到最大潛能，做到一個人做唔到咁多嘢。我哋正喺度構建呢個功能，佢將提供極其易用且流暢嘅體驗。熱客，我哋正係招聘尋找聰明睿智嘅人才。伙計們，呢度可唔係個好地方？譬如呢好費勁，但係我想我哋有星際探索嘅雄心壯志，所以呢個唔會容易，係嘛？所以我想講，如果你未諗過 XAI，可以同一班真係好啲、好有熱誠嘅人一齊工作，真係一生難逢嘅機會。呢度個氣氛真係好正。如果你係一個醒目嘅人，想做嘅就真係可以做到嘅。佢哋咩組織上嘅繁文嘅節阻住你，或者要寫咗文檔咁多無謂嘅，你只係做啲嘢。至少對我嚟講呢，你知道你喺度可以做好多嘢，呢太不可思議啦！我邀請更加多嘅人嚟到呢度，一齊創造精彩嘅事物。係啊。所以 Grok 嘅主要基礎模型，佢目的係為咗喺廣泛嘅領域真正發揮作用。所以無論你係做工程、法律、醫學定係其他咩行業，呢個都對你工作有幫助。呢個對於了解宇宙同埋令事物盡可能有用，好重要。好似 Grok 俾你答案嗰陣，你可以信得過嘅，絕對係正確嘅。係啊，多謝。大家好，我係 Macro。所以近嚟編程領域發生咗好大嘅變化。關於編碼模型，我總係抱怨啲人試圖說服我使用編碼模型，而我卻總係猶豫不決，唔敢相信佢。我其實並唔信服，但係最近呢啲模型佢哋實際上能夠生成高質量、相當唔錯嘅代碼。你係啊？意思係你都仲要檢查同埋俾翻意見，但你可以其實好容易就攞到佢哋真係可以幫你加快好多。所以唔淨止係寫 code。佢哋而家好似比以前更加明你嘅直覺。而家我形容一個問題，只需要好似同一個已經熟悉過 code base 嘅工程師同事嚟講就得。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改變。以前你基本上要好似拖住個細路咁，手把手教佢點樣改嘅。而家佢哋唔單止可以幫你寫 code， 仲可以幫你 debug 你嘅 code。所以而家我自己都會，其實我哋會有幾個鐘頭嘅 Grok code 不停咁 run，去確保一啲比較複雜對訓練系統嘅改動真係可以喺 production 度 work。所以我哋好容易就見到，其實呢樣嘢唔單止係令我哋寫 code 快啲，生產力提升10倍咁簡單，而係我哋真係行緊一條遞歸自我改進咗路。而家呢一代嘅 Grok code 係訓練緊下一代嘅 Grok code，而我哋見到呢條路，其實我哋而家正處於一個指數式起飛嘅階段，呢條路會繼續行落去。所以我哋會加倍投放資源嘅編程上，令編程成為公司入邊最高優先級嘅工作之一。所以如果你喺外邊對編程好有熱誠，而且你要罵好嘅訓練模型，要罵係一個好勁對系統設計有興趣嘅底層軟件工程師，呢度就係你應該冇工作嘅地方。我哋而家有成100萬個 H100 等級嘅算力，可以用嚟訓練全球最勁嘅編程模型。所以請你加入我哋啦。我係 Gordon， 我同 Macro 負責編程工作。隨住時間推移，顯而易見喺編程領域，我哋正邁向奇點。所以我哋決定由公司頂尖工程師 Macro 帶領團隊打造最強編程模型，賦予每個人創造力。對我嚟講，
最大嘅限制因素應該都係算力同埋能源。佢哋可以運行最強嘅模型去支持同賦能每一個人。而家有 SpaceX 咧，我哋已經係同一隊，喺算力方面我哋一定會贏，連太空算力都會贏。仲有就係對每一個工程師嚟講，係咪如果你而家寫緊 kernel 或者寫緊 compiler， 不如睇下究竟仲值唔值得繼續咁做，或者你應該加入我哋一齊參與自動化編程，幫自己加快進度。我覺得今年好神奇，係個值得活着嘅年代。我已感受到通用人工智能嘅影響了，快嚟感受編碼 AGI 嘅魅力。係啊，我覺得事情可能會發展到今年年底或者2年內，到時候你甚至都唔使費心去寫代碼啦。人工智能直接生成二進制文件，人工智能可以創建比任何編譯器都能夠創建嘅更高效嘅二進制文件。所以你只需要講為呢個特定結果創建一個優化嘅二進制檔案，咁你其實連傳統編碼都可以跳過，即係話嗰個中間步驟其實可能到今年年底都唔再需要。而且我哋預計Grok 嘅編碼能力會喺2-3個月內達到業界最頂尖水平，所以其實發展得好快。我哋都會做 Imagine， 我哋會做啲咩呢？ AGI 之後咧，你大概會過數碼生活啦。而家就係做緊呢啲，我哋 Imagine 團隊咧，基本上係6個月前由0開始起步。我哋有幾個人，我哋決定要做影像生成。會做影片生成，你睇下我哋今日做到咩成果？好似2個禮拜前咁，我哋推出嘅 Imagine V1， 其實我哋嘅好多排行榜都排第一，大家都好中意我哋嘅產品，中意我哋嘅模型。而且今個月同下個月咧，我哋仲有好多新版本會推出，所以對我嚟講，我覺得我哋好有機會喺 Meta 之前整到個元宇宙出嚟。係嘅，我都會將話筒交俾柴優，俾佢傾下。你知道我哋有邊啲指標同埋我哋嘅產品？係㗎，係啊，就好似國棟講嘅咁，我哋開始製作 Imagine 先至6個月啫。6個月前呢，我哋內部完全冇任何擴散相關嘅代碼。而家基本上我哋已經喺所有產品平台上推出嘅 Imagine， 包括無縫整合入 X。咁所以你而家可以打開 X 個 App， 長按任何一張相就可以編輯張相，甚至可以用張相成條影片。我哋最近呢仲搞咗個比賽，收到好多好搞笑嘅投稿，我相信在座好多朋友都見過。所以 Imagine 而家增長得非常非常快，基本上都係因為我哋迭代得好快。我哋每日呢都會做多次產品更新，我哋每隔1個星期呢就會更新一次模型。而事實上咁樣做，令到而家用戶每日用 Imagine 產生接近5000萬條影片。再重申次 Elon 頭先講過嘅，據我哋所知呢個數字已經多過所有其他供應商加埋啦。呢個成就真係好驚人，尤其係同6個月前比起嚟。我哋過去30日都產生咗60億張圖片。Nano Banana 方面啦，你都知咧 Google 咧最近公佈話咧，30日內用 Nano Banana 產生咗10億張圖片啊。咁即係話我哋係冇咗6倍，啱唔啱？其實我哋個目標唔單止係想贏，而係想長期都保持領先，持續咁做到最好。所以 Imagine 呢個目標就係將你任何可以想像到佢哋都變成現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你知道，我哋要速通，呢基本上就係我哋嘅目標。係㗎，我係浩天。隨住我哋不斷擴展模型能力，構建與現實無法區分嘅視覺世界呢，我哋亦都喺度構建能夠釋放俾我哋而家擁有嘅更多可能性嘅系統。佢哋將會可以生成比而家長好多嘅影片，無論係有故事定係有靈魂，都可以隨你想像。而且到今年年底，我哋好大機會會有模型可以一次過幫你生成10分鐘甚至20分鐘嘅影片，完全唔需要你中途干預，你只需要發揮你嘅想像力，我哋嘅模型，我哋嘅智能代理就會幫你做到。而且仲有嗰啲係我哋生成嘅影片，我哋都會容許渲染嗰啲影片。其實我哋而家已經係生成影片最快嘅團隊，我哋會繼續推到極致，做到實時渲染影片。你可以隨意想像建立同互動你自己嘅世界，而個世界都會即時回應你。呢個係一個好令人興奮嘅未來，我哋會一齊去創造。絕對係我哋預測係大部分 AI 運算咧都會係實時影片理解同埋實時影片生成，而且我哋預計會成為呢方面嘅領頭羊。值得強調呢啲重點。你知啦，6個月前我哋基本上佢都喺我哋嘅影片同圖片生成同編輯方面基本上係0或者好弱，但係6個月之後我哋已經去到第一位。事實上
我哋而家生成嘅影片同圖片比其他所有人加埋都仲要多。我哋會喺編程方面做到一樣嘅成就 ，Macro Heart 都會一樣。而且我認為啲人會對即將推出嘅 Grok 4.2型號印象深刻。呢個係一個顯著嘅進步。咁真係就係呢個就係我哋新模型嘅小型版本。所以我哋會推出中型版同大型版，佢哋會更加智能。好嘅，大家好，我係 Toby， 我負責 Macro Heart 嘅開發。Macro Heart 係所有產品名稱中最嚴肅嘅一個。所以可以話將電腦交俾人類係個好主意，所以我哋對人工智能亦都做住同樣嘅事情，有啲似《盜夢空間》，我哋係俾電腦送電腦。Macro Heart 正在構建一個功能齊全嘅實時數字人類模擬器，呢非常之重要，所以佢可以做到人類喺電腦上做到咗任何嘅，包括用工程同醫學上嘅先進工具，所以應該會有由 AI 完全設計出嚟嘅火箭引擎，而且咧喺某程度上咧，呢個都係 AI 仲比人類差好多嘅最後幾個領域之一。所以我覺得咧，呢個係最令人興奮、最值得創新同改變嘅範疇。大家好，我叫 John， 咁我哋而家就係建立咗強大嘅推理模型。而家呢啲模型會控制我哋嘅 COI， 我哋而家每日都會主動用緊呢啲模型，佢哋真係幫成個團隊提升咗好多生產力。我知道 Voice Team 喺呢方面真係做得好犀利。其實呢個都係點解我哋需要咁多運算資源嘅原因。你知啦，我哋要有大規模嘅運算能力先可以運行呢啲模型，佢先可以提升我哋自己嘅生產力。但係其實世界上有80%至90%甚至95%嘅軟件都有圖形界面 GUI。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代表性。而且如果我哋真係想令大家生活更方便，我哋就要開發到可以處理日常 GUI 任務嘅模型。所以 Macro Heart 其實我哋會模擬一間產出係數碼化嘅公司，咁呢個就係代理人 Agents 最明顯嘅下一步。Macro Heart 會實現真正由頭到尾嘅桌面協作，帶嚟巨大嘅經濟繁榮。所以而家我哋進入咗一個時代，要面對最難嘅科技問題，但要解決呢啲問題，我哋就要請到最好嘅人。所以你睇下你合作過最叻嘅人，推薦咗佢哋我哋公司試下申請個職位啦。如果你一時睇唔到人，可以揾下你電話簿，或者上 LinkedIn 揾下，你會發現其實你自己個人脈網絡都幾大，可能會有啲驚喜。我哋只係需要3個特質，當然呢啲都係我哋想優化嘅。佢哋夠唔夠聰明？佢哋識唔識解決難題？第二個特質就係佢哋有嘅動力，佢哋有冇野心？佢哋係咪真係想贏？第三就係佢哋係咪一個好人？即係你係咪真係想同佢一齊做嘅？係啦，多謝大家。其實Macro Heart 呢個項目，隨住時間推移，會可能會係我哋最重要嘅一個項目，因為我哋講緊嘅其實係模擬成間人類公司。咁所以即係當你望下世界上最有價值嘅公司咧，其實佢哋產出係數碼化嘅，即係話佢哋其實唔係真係做硬件。咁所以理論上應該可以完全模擬任何一間產出係數碼化嘅公司。呢個將開啟一個繁榮昌盛嘅時代。其盛況我哋而家幾乎冇辦法想像，你需要想像力先能夠想像佢嘅。所以呢個係一件大事，呢個就係點解訓練集群嘅屋頂上面搽住 Macro Heart 字樣嘅原因，因為佢就係要建造咁嘅集群。呢真道係㗎，本來借個玩笑啊。又係我，你可能好耐以前喺 Macro Heart 同 Computer U 上見過我，但係實際上我都從事核心產品基礎設施同 API 方面嘅工作。事實上呢，咁正係我喺 XAI 工作時間最長嘅事情。所以無論幾時你使用我哋嘅任何產品，如 Grok.com API 身份驗證，你都會訪問 Status.X 人工智能嘅部分由核心產品基礎設施團隊完成。其實我哋有大部分團隊都喺倫敦，仲會同 Jaime 一齊合作。所以我哋每日4點高峰時段呢，都會確保系統運作正常嘅。如果夜晚有咩問題，我哋都會收到通知。另外，多謝喺 Palo Alto 收到通知嘅同事。其實呢啲都係好重要嘅工作，可靠性、安全性、核心產品基礎設施。如果你真係鍾意，如果你真係有興趣解決咗複雜嘅分佈式問題，仲要處理咗亂七八糟嘅數據，呢個團隊就啱你加入。大家好，我叫 Diego。我覺得嚟緊一年咧，
呢啲模型其中一個主要瓶頸就會係高質素嘅評估同訓練數據。我哋解決呢個問題嘅方法之一就係將呢啲領域裏世界上最頂尖嘅專家請到呢度嚟，然後等佢哋評估模型。我哋為醫金化等領域提供服務。配音員同剪輯師正持續優化 Grok， 未來幾個月我哋將繼續進行高質量評估。我哋喺金融同埋法律領域嘅前沿任務中，亦都有咗令人振奮嘅新進展。你知道我哋正在努力構建有用嘅評估同埋訓練數據，呢啲數據代表咗有用嘅工作，而且唔一定係智能嘅代理。我認為而家好多開源評估都係咁做嘅。係啦，係嘅。我想講我哋正在從使用呢一類常見嘅網絡評價，我認為呢啲評價實際上並唔能夠真正反映產品嘅價值，轉向使用其他方法。各領域專家導師，所以無論係工程、醫學、法律定係其他任何領域都適用。而實際上嘅評估就係嗰個領域嘅專家或者我哋一班人類專家係咪認同 Grok 真係好有用，而且結果係正確嘅。其實呢個先至係唯一真正重要嘅評估。係啊，完全同意。你會喺 Grok 420見到呢啲改進，因為有啲嘅數據，我哋嘅追求真相同減少政治偏見方面都做嘅改良。回應而家更加有條理同有說服力嘅。係啊，呢個真係幾興奮。我哋都緊張緊做緊 Grokipedia。咁其實 Grokipedia 嘅目標咧，就係想將所有人類知識濃縮落去。我自己覺得呢個有個似現代版嘅亞歷山大圖書館。喺打造 Encyclopedia Galactica 嘅過程中咧，將來都會叫呢個名。我哋由本來佢都冇到而家已經有大約600萬篇文章。作為參考，維基百科大約有700萬篇嘅英文文。而且係嘅，我哋正在改進翻個技術啦。而且咧，我哋嘅目標咧，本質上係讓 Grok5 不必喺數據中心之外咧進行搜索。係嘅。我諗喺機器學習基礎設施團隊中，我哋正在組建訓練、推理同埋工具團隊，亦即係公司嘅工具軟件團隊。佢俾個例子你聽咧，當我哋訓練 Groku3 嘅時候，我哋就為呢個建咗個預訓練框架，然後我覺得咧，佢係作為軟件工程師可以整到最型嘅系統之一。當時我哋有100部 H100啱啱送到嚟，但係我哋仲未有齊嘅軟件。我哋本來以為有齊嘅軟件，但係去到3萬部規模嘅時候，我哋先發現其實個軟件唔係幾掂，結果要差唔多要大改，甚至可以話改咗一半嘅軟件，因為數據中心入邊實在太多嘅發生，根本無法預計晒。佢 switch 成日閃啊，連接又斷斷續續 ，switch 又會 down 機 ，GPU 又燒緊，你會遇到數值問題，而你又想成10萬部 H100可以齊整整一齊運作，所以一個訓練步驟大約5秒，而你要5秒內齊步行，但嗰5秒入邊咩事都可以發生，所以你要寫一個系統。無論環境發生咩事，都可以繼續推進。我哋最後成功做到嗰段時間，都係我人生最興奮嘅時刻之一，因為個系統真係運作緊，而且啱啱係我個仔出世嗰陣，所以特別開心。但係呢啲問題，你喺其他地方根本揾唔到。啲人有冇嘅運算資源，而且咧都冇人有冇高密度嘅人才。嗰陣時，俾你一個概念，我哋大約係喺前期訓練嘅整體團隊入邊咧，我哋大概得15個人左右。當中可能得7個人真係做緊訓練系統，而我哋依然保持住咁高嘅人才密度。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做呢啲問題，又唔想只係成為一個大機構入邊1000幾人其中一個，喺呢度就啱你啦。我哋依然係一個好細嘅團隊。而家喺我身邊嘅係嚟自強化學習同推理團隊嘅連明。你好，我係 Lemming。咁我哋團隊呢，我哋會喺地球上大規模運行我哋嘅強化學習訓練工作同生產推理，可能好快會去到太空。我哋其實已經設計咗好多嘢，令到成個系統更加有彈性同埋可擴展。咁所以我哋而家建立緊一個系統，可以由10萬粒晶片擴展到幾百萬粒晶片，而且我哋會優化成個技術，佢嘅每一個細節，好似電源設計、羽田解碼，仲要令到系統可以應付所有已知同未知嘅硬件故障。如果你係一個對極致效能同可靠性有執着嘅系統黑客，喺呢度你一定會揾到最有趣嘅難題等你挑戰。其實我覺得好多事情都一樣嘅，
最重要係你首先要睇到個問題，咁你先至可以揾到一啲之前啲人睇過嘅解決方法。我而家交俾工具團隊。大家好，我係 Ashdeep，嚟自工具團隊。每一個軟件咧都需要有一個好嘅界面，佢先可以令到佢真正有用。作為工具團隊，我哋負責建立平台、框架同埋基礎設施，等人類同埋代理都可以用到我哋嘅產品。我哋一開始就係由建立人類數據平台開始。呢個平台咧係我哋收集所有人類數據嘅地方，之後我哋再擴展去建立我哋內部嘅工程平台。透過呢個平台，我哋可以做部署、做評估，或者睇下有咩訓練結果。如果你真係好關心點樣建立一個好嘅界面，或者為研究員、代理同我哋嘅導師提供一個真係有用嘅框架，咁你一定要加入我哋團隊。大家好，我係 Jax 團隊嘅 Yulong。而家 XAI 嘅 Jax 團隊其實好細得幾個工程師專注做 Jax GPU 去優化我哋超大規模 GPU 訓練。你可以想象大規模訓練其實可以好複雜，即使你喺大規模下運行 Hello World 都可以好複雜，係咪先啊？咁其實我哋負責支援成間公司，包括預訓練基礎模型、強化學習同埋多模態，全部都要做到大規模，由一開始嘅1萬、10萬到可能100萬 H100 等效嘅 GPU 規模。同埋我哋要實現好多實際嘅優化，就要由編譯器到運行時，成個 Jax Stack 都要自訂，咁樣會遇到好多有趣嘅問題。如果你真係想喺大規模下對成個 stack 做極致優化咧，我哋應該係最好嘅選擇，因為我哋真係有好大規模嘅 GPU 集群，仲有好多有趣嘅問題等你一齊解決。你好，我係 Kernels 團隊嘅 Pranjal。基本上 Kernel 團隊就係喺我哋訓練同埋服務 stack 最底層。我哋嘅程式碼係運行嘅，我哋擁有咗幾百萬個等效 GPU 入邊。如果你望入 GPU 入邊，其實有成幾十萬條 thread， 呢啲 thread 會互相溝通，一齊做矩陣相乘，計 attention 分數，甚至有啲仲會同我哋其他幾百萬個 GPU 溝通。呢個就係我哋嘅低層系統。我哋好中意優化入邊每一個微秒，亦都好着重點樣可以喺呢啲 GPU 度榨出最後一滴效能。如果你都中意呢啲低層系統問題演算法，歡迎你加入我哋。等陣先。依家我哋會試下揾 Heiner 同 Spencer 入嚟，咁睇而家其實喺我哋 Memphis 嘅超級運算重集度。Heiner 你好，喂，你聽唔聽到我講嘅？我係 Heiner，嚟自電腦同網絡基礎設施團隊。我哋主要喺 Palo Alto， 但係今日我哋睇喺 Memphis 嘅超級運算中心。喺 Memphis 呢度嘅數據中心係全球最大型嘅運算重集之一，而且仲不斷擴展緊。我哋嘅工作就係要確保所有運算資源都正常運作，仲有 Surf AI 可以為你服務。咁但係如果你想用得好呢，其實要好多元素一齊配合先得。其實你將咪貼近啲嘴講啦，因為周圍環境聲好大。啱啱講到，我哋負責確保運算資源正常，維持 Surf AI 模型運行，等用戶順暢使用。所以如果你想用得好，其實要好多元素一齊配合，最主要就係軟件同硬件。所以有咁多 GPU、網絡卡、交換機，成10幾萬個作業系統一齊運行，好似一部超級電腦咁。我哋需要嘅係真正了解 Linux， 真正了解點樣開發，真正深入了解計算機工作原理嘅人。咁就係你。請通過 X 聯繫，話筒交俾丹。你講得非常之正確。所以咧，我哋有300個。今日呢度使用咗1萬 GB 嘅300個平台，仍在成長，仍在建設。每個數據中心配備847英里光纖，12個數據中心。你想成為世界最大超級計算機嘅一份子咩？歡迎加入我哋。好嘅。不到1年時間，我哋取得嘅成就真係令人驚嘆。一旦全部完工，我哋將有超過1吉瓦嘅電力在線運行。我哋將擁有世界上最大嘅特斯拉超級電池組系統。點解叫呢個名？或者南澳大利亞扎克嚟緊會好快咁簡單傾下數據中心嘅實際建設情況。身後係11號數據大廳。喺 Macro Heart， 我哋嘅強項之一就係極高嘅運作效率，極其迅速。好似頭先咁樣講嘅，每個數據大廳都有超過850英里嘅光纖，超過27000個視圖。仲有超過20萬個連接，你見到我後邊呢啲嘢，全部都係
6個星期之內起好嘅。我哋不斷重複做呢啲嘢，我哋大規模並行化，佢幾乎係你能夠想像到嘅最複雜、最需要持續投入嘅工程設計同埋施工項目類型。歡迎加入我哋，係嘅。你仲有一點非常棒嘅係呢個團隊內部嘅所有環節都實現咗完全嘅垂直整合，涵蓋咗建築、機械、電氣等所有學科。而且我哋設計呢一切嘅時候都好着重效率，所以唔單止係要最快佢將最多嘅運算能力上線，仲要做到業界最高嘅 PUE， 盡量用到最多嘅電力平滑技術。仲要喺孟菲斯呢度同 Tesla Megapack 同埋我哋現有嘅趨勢，有一個好好嘅社區夥伴，你可以去西 Memphis 睇下佢哋，交翻俾你依賴全部。好多謝你。好啦，啱啱就係嚟自孟菲斯前線嘅直播，所以對任何 AI 公司嚟講，成功嘅根本就係運算優勢。而我哋一次又一次證明嘅 ，Say 真係可以比任何人都快啲部署更多 AI 運算能力。事實上，正如 NVIDIA CEO 黃仁勳嘅好多訪問都講過，啲人可以比 XAI 更快咁將 AI 運算能力上線，所以恭喜你哋。係㗎，就係咁樣。所以呢個實際上係第一階段，亦即係33萬。大樓上寫住 Grace Blackwell's to MacroHot 嘅字樣，呢個唔係圖片編輯，佢實際上就喺樓頂上邊，然後宏觀上更熱嘅就係你睇到嘅嗰棟建築，佢上面有火箭，所以宏觀上更熱。咁將又帶嚟2萬台 GB300，所以呢啲全部都會用嘅訓練你嘅所體驗嘅模型，所以顯然要有大規模訓練運算能力，先可以做到最勁嘅模型，呢個係絕對基本。係啊，我諗起咗個 Jose 嘅 meme， 就係你見到一個人喺度掘咗，然後有7個人喺度諗住。而 SayI 同其他公司最大分別之一呢，就係我哋真係 Jose。Hello， 好啦，我係 Nikita， 你可能識我係一個兼職出廢文嘅人，全職為 X 提供客戶支援。而家我哋透過我哋嘅一系列應用程式已經接觸到超過10億人，每次有新聞爆出，就好明顯呢個係我哋時代最重要嘅溝通工具。呢度就係最有影響力嘅人聚集嘅地方。真相就係喺呢度凝聚出嚟，所有嘢咧都係由 X 開始流出嚟。人哋話呢單嘅1個星期後會去到 Facebook， 原因就係因為佢喺呢度發生。我覺得我哋而家先啱啱開始發掘到嘅全部潛力。呢個 app 呢年真係好精彩㗎，我哋捲起袖子做咗好多嘢。1月係我哋 app 史上互動最多嘅1個月，而2月有望再創新高。好多功勞呢都要歸功於演算法團隊，佢哋真係落咗好多苦功，而家已經見到成效，但仲有好多嘢要做。喺漏斗頂端方面，首次下載量每個月都上升超過50%。而家我哋嘅增長速度呢，基本上就好似一個初創消費者產品咁。我哋亦都喺解決 App 一個有成20年歷史嘅難題上面取得咗好大進展，就係點樣令新用戶更快上手。新用戶而家每日嘅 App 嘅使用時間比6個月前多咗55%。至於核心產品方面呢，我哋都開始揾到自己嘅步伐。我哋唔單止重建嘅演算法，連新手引導流程都重新設計過。而家所有主要指標咧都有雙位數增長。我哋重建嘅通知功能、網頁瀏覽器、XChat， 基本上 App 入邊每一個界面都重建過嘅，變得比以前仲好嘅。好明顯，只要我哋專注咧，就可以創造奇蹟，令呢個平台不斷進化。就係上個月我哋稍為推動咗一下文章功能。發表嘅文章數量上升咗，發表文章多咗10倍，閱讀文章多咗17倍。喺其他所有方面，例如節假日期間，我哋大力推廣訂閱服務，我哋嗰度嘅年度呢，經常性收入呢，剛剛突破咗10億美元大關嘅。我認為對於 X 應用嚟講呢，幾乎冇乜未知數嘅。譬如我哋點樣先至贏得勝利，成為世界第一嘅應用。我哋心中有數，而家
主動權在握，一定要贏，關鍵睇戰術執行。係得。所以我哋已經將以前未加密嘅Twitter 私信堆嘅，基本上只係文本升級為完全加密嘅堆嘅。呢款即時通訊系統支持語音同視頻通話，具備任何即時通訊應用應有嘅所有功能，例如消息分發同屏幕截圖功能。譬如呢度有一整個你想要嘅所有應用程式功能，而且呢，我哋會喺未來幾個月內開放呢個系統嘅源代碼，就好似我哋開放推薦算法嘅代碼一樣。咁大家就真係可以睇到我哋做緊啲咩。佢哋比得上透明度，更能令人信任一間公司。所以我哋會成為唯一一個真正開放源碼嘅推薦算法，等你可以睇到嘅點做同埋點樣演變。Grok Chat 都會開放源碼，所以你真係可以睇下有冇啲咩漏洞。Grok Chat 入邊唔會有廣告或者其他類似嘅嘢，佢真係設計嚟做一個通用嘅通訊系統。而且喺未來幾個月呢，我哋會推出一個獨立嘅 XChat 應用程式。如果你淨係想用嘅全信息都可以，你唔需要一定要用返核心產品。我哋仲會有桌面分享同埋多用戶功能，你可以同好多人一齊開視像通話，真係想做到一個功能齊全嘅通訊系統。至於 XChat 配合 Xmoney 咧，其實我哋已經喺公司內部做緊封閉測試嘅。我哋預計未來1-2個月會開放有限度嘅外部測試，之後就會推廣到全球所有 X 用戶。而呢個真係想成為所有資金集中嘅地方，所有金錢交易嘅核心來源。所以呢個咧真係會係一個遊戲規則改變者。我哋話有10億用戶啦，甚至超過10億。其實係因為雖然我哋每活躍用戶平均大約有6億，但係安裝嘅 XApp 嘅人數其實遠超過10億。只不過大部分人通常都係有重大世界事件咧，先會偶爾用下 XApp。但係當我哋俾多啲理由，大家用 XApp， 無論係用嘅溝通娛樂定係用 Xmoney， 無論咩情況，我哋都想做到。如果你想嘅話，你可以喺 XApp 度過你成個生活。隨住我哋令佢越嚟越有用，梗係會俾到大家啲好有吸引力嘅理由，每日都用呢個 app。我預期呢，到時每日活躍用戶呢會遠超過10億人。而家要了解宇宙呢，你就一定要去探索宇宙。淨喺地球上用望遠鏡同粒子對撞機，其實你可以學到佢哋都有限。最終你都要親身出去親自探索宇宙，先至可以真正明白嘅。而呢個就係背後嘅動力。SpaceX 同 XAI 結合嘅目的，就係想加快人類對宇宙嘅認識，將意識之光延伸到星辰之間。所以從宏觀角度嚟睇，當你睇下地球文明實際用緊幾多能量，其實我哋而家只係用緊大約地球潛在能量嘅1%。如果我哋想用到太陽能量嘅100萬分之一，佢都已經係文明而家用緊嘅能量嘅大約100萬倍。唯一可以睇到太陽能量嘅方法呢，就係要走出地球。地球其實只係喺浩瀚黑暗入邊一粒極細嘅塵埃。太陽佔咗成個太陽係99.8% 嘅質量，所以你一定要走出地球呢一粒細塵，先至可以真正開始用到太陽嘅能。好似我頭先講嘅，你要擴展大約100萬倍，先至可以用到太陽能量嘅100萬分之一，之後再進一步去到銀河。甚至有一日去到其他銀河，所以下一步喺地球之外，數據中心就會變成地球軌道數據中心。我哋會用 SpaceX 發射地球軌道數據中心，每年達到100到200吉瓦嘅規模。唔係咁即計算，係講每年。最終我哋見到有條路可以每年由地球發射高達1太瓦嘅運算能力上去。但係如果你想超越每年只係1太瓦呢，要做到呢一點呢，你就要去月球。所以如果喺月球設廠製造 AI 衛星，再加上一個質量發射器呢，咁你真係要喺科幻小說先會聽過或者睇過。但我哋會將佢變成現實。我哋真係會喺月球上面整一個質量發射器。如果你做到呢一步呢，你就可以提升幾個數量級。你每年可以達到
1000吉亞甚至更加多，最終可能去到100萬分之一，然後咧再去到1000分之一，甚至可能睇到太陽能量嘅幾個百分比，好難想像嘅大規模嘅智能會睇啲咩？但係見到呢件事發生，真係會好興奮。我真係好想見到月球上面有個質量發射器將 AI 衛星射去深空，佢會咁樣速速地一個只不過咁射出去。我真係睇唔到有咩比月球上面有個質量發射器同一個自給自足嘅城市更壯觀，然後再去到月球以外、火星甚至遍佈成個太陽系，最終去到星際之間探訪唔同嘅星系。可能我哋會遇到外星人，可能我哋會見到佢持續咗幾百萬年嘅文明，揾到古老外星文明嘅遺跡。但係要做到呢，喺唯一方法係走出去探索呢條路呢，就係令佢成真嘅方法。多謝。